咁我從唔識撳跑步機到而家可以參加3公里嘅跑步，係好多謝 Ryan 嘅訓練。我係 Robert， 佢係 Angela， 我太太，就大家都66歲。我哋嚟咗 Helix 就1年3個月到啦。咁啊點解會嚟咧？就因為我太太咧去荷蘭玩嘅時咧拗柴，整咗幾個月啦，所以個仔咧就比較緊張啊，就要佢翻到嚟 join 呢個 Helix 咧就執好啲自己啦，sensitive 啲啦，唔好話咁容易跌倒。我哋最初嚟到 Helix 咧，就 Osman 咧就介紹咗 Ryan 教練俾我哋啦。咁我哋覺得佢非常之細心，非常之貼心，好專業。直到而家15個月之後，佢都係一樣咁樣對我哋咁關心。咁最初嚟 Helix 咧係好唔中意嘅，因為會好辛苦。過咗半年或者9個月到啦，咁我就好期待星期3、星期6我可以做到訓練，做到運動。咁而家個雙腳咧就好有力，行路又好快。我哋又有做跑步訓練，仲有就係教我哋舉重啦。咁我最初係舉單手舉5K， 而家咧我可以單手舉10K， 兩隻手就舉20K， 目標咧就係16K 單手。不過我自己嘅即係個人嗰個信念啦，就係冇付出冇收穫。不過係真嘅，做咗1年幾咧，就真係爭好遠嘅。我以前跑400度咧，都已經即係會喘氣啊！而家跑400係濕碎嘅。啱啱跑3K 都幾好啦，咁樣就希望第日可以跑5K 啦。Ryan 靠得住。